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嘅小家。呢度新居屋清水樓係啦，咁啊裝修到依家第17日到啦。咁啊批灰批咗2浸，咁啊改水電，特別電位啦，七七八八啦，都差唔多啦。咁啊今日拍呢個視頻呢，主要都係講一講關於電嘅加電掣或者改電位啦，咁啊等等嘅嘢啦。係啦，咁啊希望幫到大家，幫到啲準備裝修或者嚟緊要裝修嘅，係啦，幫到啦，希望。因為電掣呢方面呢，我都好頭痛，一開始都唔知究竟係要改幾多加幾多，係啦。咁啊希望我嘅少少嘅得着分享下啦。咁我由雪櫃位開始講起啦，門口呢度廚房門口呢個出邊一般都係擺雪櫃位啦，擺雪櫃啦。咁啊呢度原配有個房屋署俾你原配嘅孖蘇，唔該佢留喺度，第時雪櫃用得着。咁啊電箱有得升一定升高佢啊！如果唔係，啲普通嘅雪櫃都擺唔到落去，一般嘅高度擺唔到落去，肯定會買啲好矮嘅雪櫃先有得擺。有得升高佢，晉升。咁啊好多屋苑都唔同嘅高度嘅會係啦。咁啊入嚟廚房呢度啊，呢度本身呢度有個燈掣嘅開關掣嘅，即係開啲廚房嘅抽氣扇啊燈位咁樣嘅，將佢呢度搬咗過嚟呢度，褪咗過嚟呢度，呢度改咗啦，改一個單數位啦，改咗過嚟呢度。咁啊因為雪櫃擺呢度，你冇理由攝個手落去嚇，係咯。咁啊呢度門口，去到呢個廚房原配嘅抽氣嗰個抽油煙機啦，唔該佢抽油煙機擺喺呢度嘅。我呢個將來會腰型台，煮食落喺呢度，洗手盆喺呢度，係啦。本身呢度有個孖蘇，因為洗手盆喺呢度啊嘛，咁啊孖蘇就褪咗過嚟呢邊，所有嘢集中喺呢度，電飯煲啊、蒸焗爐啊，全部集中喺呢個位，係啦。呢度將個孖蘇褪咗過嚟，呢邊嘅孖蘇褪咗過嚟。咁啊本身呢度房署俾你嘅洗衣機位嘅，本身呢度係洗衣機俾你插洗衣機咁啊等等嘅嘢啦。咁啊呢度將會改個單數，咁啊洗衣機就會褪咗個洗衣機嘅單數褪咗過嚟呢度，係啦。呢度我做明喉啦，係啦，我個裝修公司都夾過，因為呢度如果打坑嘅話，又要配磚，又呢樣嗰樣，唉費事煩啊！明喉啦，係咪先？明喉唔緊要啦，到時做個櫃遮咗，明喉會平啲㗎嚇，明喉嘅電掣單蘇嗰啲都會平啲嘅，平過入場嘅。呢個希望大家都要記得。咁啊呢度呢幅牆呢度有個單數，原封不動原配嘅，唔改佢，留喺度將來用，係啦。咁啊呢度又係原配啦，原配嘅單數喺度，又係唔喐佢，唔改佢，第時做個洗碗碟機都用得着呢個 OK 嘅，唔喐佢。咁啊跟住呢個上邊原配嘅，係啦，抽氣扇位啦，呢啲原配嘅，唔喐佢。咁啊呢度我會加咗個單數，第時路軌插咗喺呢個位，咁啊仲有燈帶啦，燈帶記住燈帶係另外又係收個單數錢㗎，燈帶係啦，燈帶。咁啊呢度有個燈帶嘅，係啦。跟住好啦，廁所啦。廁所呢度，廁所個燈壞咗啊！希望大家將就下。咁啊呢度鏡櫃就喺呢度。咁啊呢度會做翻個單蘇嘅喺鏡櫃入邊嘅，第時插風筒啊、充電用嘅，喺呢度會佈翻個單蘇喺度嘅。咁啊呢度馬桶位啦，有個單蘇啦，第時智能馬桶又用得着，點樣都用得着，留喺度啦，留一個喺度啦，係啦。咁啊呢度本身上邊呢度都係原配嘅，唔喐佢。係啦，燈掣都唔喐佢啦，做假天花嘅都唔喐佢啦，係啦。咁 OK，咁就過嚟呢個 C 字櫃，廳嘅 C 字個位，本身呢度有個孖蘇嘅，將個孖蘇封咗啦，唔係，將個孖蘇褪咗過嚟呢度啦，褪咗嚟呢度飯台位啊，呢個飯台位置有個孖蘇，第時打邊爐都用得着啦，係咪？咁啊呢度加咗個單蘇，第時路軌插咗，擺喺呢度嘅路軌插咗。咁啊燈掣原配唔喐佢。咁啊呢度燈帶嘅電源呢度一個，跟住我呢度咧門口位加咗個電源，加咗個電燈攞嚟將來放燈用嘅。咁啊會做翻個燈掣啦。
係啦。咁啊，跟住呢度啦。一般我哋都會好多人都會將梳化擺呢個位㗎啦，飯台呢個位，梳化呢個位，咁梳化後邊呢度一排嘢，好多都唔用㗎啦。咁啊會將呢個孖蘇褪咗過嚟，褪過啲，呢度會個玻璃趟門，間房嘅客房嘅玻璃趟門。咁啊將呢個孖蘇就褪個房門啦，個玻璃房門嘅側邊啦，隔離附近少少啦。咁啊呢度有電視線，係啦，電視線嗰啲電話線嗰啲就將呢個電視線噴咗過嚟呢邊，電視櫃呢個位，電視掛牆，電視櫃喺呢個位。咁啊呢度因為冇電視線，冇咩電話線嘅，好似聽我個裝修公司講話冇嘅，吉嘅。咁啊所以呢度將呢邊拉咗過嚟，移咗過嚟呢度。咁啊係啦，咁呢度又收一個單數錢啦。咁啊我電視櫃、電視掛牆，加咗個電掣。咁啊呢個打通嘅吉嘅打通嘅，俾我穿線用嘅第時係啦，俾我穿線用嘅，即係電視嗰啲電視線啊、網線啊，喺呢度吉落去，呢度穿落去，拉翻過嚟呢度。呢度個孖蘇原配嘅，唔喐佢，係啦。咁啊係啦，穿線用，第時打機啊咩線啊都喺呢度穿，咁啊簡潔啲啦，好睇啲啦，係咪？唔使話吊住啲線喺度，係啦。咁啊跟住呢度本身有個掣嘅，係熱水爐、廁所熱水爐嘅掣。咁啊又係將佢改咗過去嗰邊啦，將佢改咗嗰邊，係啦。咁啊簡潔啲啦，擺個電視好睇啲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去到客房、廳房玻璃間，咁啊呢度有個櫃間牆。咁啊呢度燈掣啊，呢個燈掣，廳房嘅燈掣同埋主人房嘅燈掣，係啦，呢度拉咗過嚟，本身係應該係呢度嘅，本身係側邊呢度嘅，咁啊改咗過嚟呢邊。咁啊呢個會做翻個書台，因為我有小朋友嘅，小朋友個書台呢度書台會做過翻個孖蘇。咁啊因為本身呢度咧有個孖蘇嘅，側邊呢度有個孖蘇嘅，依家遮住咗啦。側邊呢度有孖蘇嘅，咁啊將個孖蘇褪咗過嚟呢邊，移咗過嚟呢度嘅，走地下嘅應該嚇。孖蘇褪咗過嚟，咁我呢度縫牆見唔見到？大家見唔見到呢度一粒、兩個？呢個係加嘅，係啦，我會上下碌架床。咁啊，床下邊一個單蘇啦，做翻個路軌插座啦；上邊一個單蘇啦，又係第時睇下做翻路軌插座又好，點樣都好，係啦，大家都上下都有得叉電，有得用，係啦。跟住主人房位置，咁啊呢度係啦，原配嘅兩個孖蘇，咁啊呢個孖蘇咧，我會褪過嚟，呢度有個梳妝台嘅，將個孖蘇褪過嚟，褪出嚟，因為呢度咧做一個櫃。係啦，會遮住呢個孖蘇嘅。遮佢唔係話唔得嘅，冇咁好用咯。反正都改啦，咁啊索性改埋出嚟，將個孖蘇改出嚟。咁啊跟住呢個孖蘇又係改過嚟呢個床頭位。咁啊大家兩公婆都有得用啦，唔會打交啦，係咪先？咁啊呢度原配嘅冷氣機位，原配唔喐佢。跟住好啦，呢個。將來呢個房門，主人房門喺呢度，呢度有個孖蘇原配嘅，唔喐佢，保留喺度。第時叉下電，擺其他嘢，少嘢都有得用得着嘅，唔使封佢嘅呢個，係啦。咁啊，跟住我呢個主人房嘅燈啦、燈位啦就褪咗過嚟，本身都好挨近嗰個牆身嘅，因為我會做風扇燈，咁啊冇理由對住個頭吹啦，個頭呢邊啊嘛，係咪？咁啊所以褪咗過嚟。客房呢個又係。呢個都褪咗嘅，我記得應該都褪咗過嚟，因為佢都好埋下嘅，係咯，應該係褪咗嘅，唔係好記得咗添。咁啊呢度客廳嘅燈一定褪咗噶啦，本身係呢個位置嘅，即係呢個近少少呢度嘅，係啦，褪咗過去。咁啊梳化位、餐台，我會擺風扇燈，咁啊一吹就成個廳就吹到啦，係咪？係啦。係咯，就係咁樣，所有嘅電位，呢啲嘅電位差唔多啦，計埋差唔多20幾個，未去到30個嘅，絕對夠用啦，完全夠用，我覺得真係係啦。希望大家斟酌下，唔需要話真係話有冇必要改到咁多咧，加咁多咧，係唔少嘅數目嚟㗎呢個，完全夠用啊，係啦。
叉電夠啦，係咪？書台有電，呢邊客房嘅叉電位夠，係嘛？呢度有個孖蘇啦，係啦，呢度有個孖蘇。將來會擺啲喺梳化隔離擺個落地嘅梳化燈咁樣嘅之類嘢啦，咁啊係啦，或者擺部抽濕機、空氣清新機咁啊，呢度有插得到，係咪？呢度係完全夠用啦，打邊爐用，獅子櫃用。啊，仲有一個講漏咗，獅子櫃我呢度會有個高櫃嘅，高櫃呢度加多個，將來掃地機械人插電用嘅，或者吸塵機用嘅，係啦，放喺呢度，所有立雜都擺喺呢個位啦，係啦，要講嘅就差唔多大致上都係咁樣，希望幫到大家，真係希望大家走少啲彎路，真係好煩㗎啲電掣，我都煩到阿媽都唔認得，研究咗好耐，係啦，咁啊希望幫到大家啦。咁啊，係啦，多啲點讚、點關注。將來如果讚多嘅，我會講解下啲關於裝修嘅心得啊，嗰啲設計方面，我全部自己一個人落手落腳設計嘅。係啦，多謝大家。